咁我哋喺2026年啦，丙午年流年飛星啦，其實有3粒星可以催旺桃花嘅。咁其中一粒咧就係叫九紫星。咁九紫咧就係喜慶星嘛。九紫咧咁我哋可以喺邊個位度放即係花啦，可以去催桃花咧，就係東南位。因為今年咧就係東南方，就係九紫飛到嘅地方。本人咧，我經過咁多年嘅測試，吹九紫嘅位置，嗰啲桃花係會較為質素高。東南邊直接放九紫紫色或者紅色嘅鮮花，橙色得唔得咧？都得。咁如果你喺鮮花上面啦，就係你放唔到嘅話咧，咁我覺得永生花咧都係個次一級嘅選擇嚟嘅。因為太多人咧，佢嗰個花啦放到爛晒，咁又係變咗爛桃花。咁所以咧就起碼咧個永生花保存到嗰個顏色啊，咁佢亦都係真花嚟嘅。所以咧唔係話乜嘢花都要放，大刺嘅花我哋唔放嘅。你記住，以下落嚟我教大家放嗰啲桃花陣，全部都唔好大刺。Make sure 嗰個花係你要真心中意嘅花。咁另外一個位咧就係真係比較平淡啲嘅桃花星啦。中宮咧就係100貪狼星。100貪狼星咧就係最傳統嘅桃花星，但係以我經驗咧就係你吹九紫個效用係會好過你吹呢個100星嘅。100星你可以直接放一支花啦，放水啦，咁呢啲咧全部咧都係有效嘅。咁可唔可以喺呢啲位度放水晶咧？例如我頭先東南位九紫位可唔可以放紫水晶得唔得咧？完全冇問題嘅，你都可以放嘅。咁啊，至於喺呢個100位咧，咁我哋可以放咩星咧？白水晶啦，即係月亮石啊，呢啲全部都 OK。甚至乎我都可以放粉紅晶。其實仲有一個隱藏嘅飛星咧，都可以代表係桃花嘅，但係好少人知嘅就係46文曲星。咁所以咧就文曲星咧咁可以代表風流倜儻、有才華咁解，即係有魅力嘅，即係或者好欣賞你嗰種秀氣。咁所以如果係戀情辦公室啊，即係或者甚至乎可能係啲人好搏得到你，好睇中你，因為咧文曲星都可以代表名氣。文曲星你知唔知英文佢哋啲人係點樣譯 ？Romance star。即係浪漫嘅星，咁所以咧你想有啲情調嘅，咁其實文曲星你都可以催旺。平時文曲星咧就教人哋放富貴竹噶嘛，咁但係咧呢度咧你就可以改為花。即係其實咧文曲呢粒星佢屬木，咁佢都係最好就係水種嘅植物啦，花都係水種植物嚟噶嘛，即係只不過唔放竹，放花啫嘛。咁所以咧就有呢3個飛星嘅位置你可以去放嘅。